睇啲人會挽留我依家個女朋友。哦，你失戀咯？講真我呢幾年個感情真係好麻煩。哦，點解啊？我24歲那時都認識一隻女朋友，佢那時都34歲。我媽我爸呢人呢也知道，佢講大啲冇所謂，講嗰個女對我好就得啦，大家和睦相處就得啦。後來個我哋拍拖拍咗差不多1年，嗰日呢我就下到班回到宿舍㗎，我就見到佢撈隻男個兩啲床搞到一齊。你意思就係你揾咗個34歲嘅，你落咗班咧就見到咧你個女朋友同個男人搞埋一齊。係，佢34歲，我那時都24歲。咁點啊？回到宿舍㗎，見到佢兩啲床呢搞埋一齊㗎，嗰時我就數佢咯，係咪啦？肯定數佢㗎啦，係嘛？鬧佢㗎啦。你鬧佢？係啊，後尾嗰隻男個就衝上嚟撈我，打我一餐，我又還手，我冇打得過佢。你話乜嘢啊？佢走上嚟打你一餐啊？係啊，打到我眼腫，鼻都流血嗰時。咁陰功啊！係啊。你做咩唔打翻佢嘅？打得過佢啦，那時候啦。你打唔過佢，咁點算啊？後嚟我就鬥咯，我衝鬥啦。所以我後尾打電話撈佢講。即係你衝走咗，你唔夠佢打，你走咗啊？肯定啦。但係你女朋友嚟噶喎。我女朋友都冇辦法啊，那時都冇夠人家打，你咪鬥咪。阿梁姐，你幫我截咗頭呢個收醜嘅和尚，我等下第2咪連佢啊。後尾我打電話問撈佢調解。調解啲乜嘢？佢都打走你咯。嗱，我撈隻女噶嘛，我女朋友噶嘛。咁你女朋友隻奸夫，佢打鳩柒你，你仲打電話去揾佢做乜嘢啊？嗰時可能24歲個愛情比較乜嘢咯？比較乜嘢啊？比較愛佢咯，嗱接頭啦，即係比較愛佢，佢大你10年噶喎。佢揾嗰隻男人咧，年唔年輕噶？同佢差不多個。同佢差不多噶。咁點啊？咁你同佢傾乜嘢？傾數係點傾數啊？傾數我即係因為佢冇亂搞嗰啲嘢，我會撈佢，仲會接受佢，定啲係咪啦？買樓就幾次佢都冇肯就係買樓我復合，佢後尾就搬出去到那隻佬個姨奶咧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唔同你喺埋一齊咧，就做咗嗰隻佬嘅姨奶哦。係啊，後尾我又人寫隻妹仔。俾我大個44歲啦，佢44歲，我27歲那時都。唔係啊，你講得聲，你話你認識咗隻妹仔啊？係啊。隻妹仔你叫妹仔啊？佢44歲，你27歲。佢睇起身冇樣都好好噶。咁你嗰隻妹仔點啊？能夠佢又年紀又更大咧，係咪咯？冇會背叛我後尾我撈佢攞一齊㗎，佢就壞到我個窿度㗎啦，那時都。有咗你個窿喎。係啊，後尾。你有冇問過你嘅媽媽㗎？你有冇問過你媽媽咧？嗰隻44歲嘅妹仔咧，你媽媽接唔接受冇有啊？我媽撈我爸都係講你自己睇就好啲，你講佢先吞啊呢就嗱佢穩陣，佢講幾個啊？但係問題係你咁樣喎，你27歲喎，嗰時你27歲係咪？27歲減去44，17歲喎，佢大你。係啊，我同我爸撈我媽又講過啦。咁你爸同埋你媽都冇有所謂㗎嗬？冇所謂，佢講冇所謂，但係啲穩重啲㗎，顧家㗎。顧家嘅，咁佢顧唔顧家？嗰隻44歲嘅妹仔。後尾㗎，我哋我全部個身家會就係10萬蚊至出嚟啊！見佢爸見佢媽啦。後尾㗎我見開佢爸佢媽嚟㗎，買呢度㗎，你咯，佢有老公，佢老公出嚟打我一餐呀！你講乜嘢？有冇人識？有冇人望明㗎？講我勾引佢老婆㗎。你等等我，我唔係好聽得明你講乜嘢啊？你想求助？你話唔係，你等等我。你嘅意思即係咧，你識咗隻44歲喎，佢有咗你隻骨肉係咪？係啊。有咗你隻骨肉咁樣，你就諗住同佢結婚，攞咗10萬蚊去俾佢父母係咪？
個喺樓下個咪啲佢老公突然間走出嚟又打我一陣，我咪啲嗰啲感情是真啲個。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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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冇事啊，唔關我事噶。嗰啲人惡毒啊！係後尾佢夜打電話撈佢調解，因為佢離開婚撈我哋一齊，跟住佢講佢兩隻仔嘛同意。即係點啊？你等等我先嚟倒數第一咪。你好啊，晚上好，小賢姐姐。你好啊，你評論員嚟噶係咪？我忍唔住想評論。你評論啲乜嘢？我評論呢個哥哥做咩成日俾人哋打身啊！自己唔檢討下自己嘅。叫啲茂名嘅上嚟評論，叫啲茂名嘅上嚟評論啊！哥哥啊，你當時識呢個女仔、呢個妹仔嘅時候咧，你有冇了解過人哋嘅？了解佢都攞我講啊，佢但係啲佢先呃我噶啦。哦，佢呃你嘅。係啊。後尾佢就打咗你一餐係咪？係啊。你話佢有咗嘛？係咪？咁到底呢個阿 B 確實係你定係佢老公嘅咧？你冇懵懵成成咁樣，人哋嘅老公嘅又話係你嘅，肯定就打你一餐啦。係我個，係佢講係我個。人哋有老公嘅，你求其咁啊認人哋個肚係你嘅，肯定人哋打你一身啦。多謝你金吉，多謝你啊！你好，周姐。我撈佢。係啊，我係茂名嘅。嗱，你茂名嘅，你聽唔聽得明佢講乜鬼啊？佢啱先呢句話。聽得明。因為我有啲唔係聽唔係特別明嘅。我撈佢又好幾隻嘢都天，日日都攞一齊個，佢講係我個，咪是都。哦，多謝你阿仔，多謝。化州老鄉啊，你做咩成日都俾人揼下身㗎？你見到嗰啲人咧係啱嘅，你就去近堆啫，冇啱你真係揾到嗰啲二手貨嘅人嘅，成日都俾人揼下身嘅。打一餐啊！佢話打一餐啊！多謝 Man 嚇。你好，米雲。阿僆仔，咁你覺得佢有咗嘅話，咁你諗住俾幾多彩禮佢啊？當時我當時俾10萬蚊啊！哇！哦，你俾咗10萬蚊佢，你有冇見過佢父母啊？你話你見佢父母啊嘛？見到啦，見到佢父母又話幫佢結婚啦。俾咗未㗎？你倒數第二咪好嘈啊！你就關咗個風扇佢。佢10萬蚊彩禮佢又領啦。哦，佢領咗你10萬蚊彩禮。係。領咗添啊！啊咁後尾咧，後尾佢老公走出嚟搭咗你一餐係咪？係，後尾我又打電話撈佢講，撈佢調解，佢講我講你哋老公離婚，我哋攞一齊。後尾咁佢自己偷偷去打開隻窿就撈佢前夫。你知道佢有老公，你仲叫佢離婚，你發瘟喎？係，嗱時都為係，反正我都話呢陣仔嗱時都太愛佢吧。佢講乜鬼啊，周姐？意思即係話佢話太愛佢哋，佢當時佢冇知道嘅。我問佢老公打咗呢一身，你仲叫佢離婚？你都按個人，你冇查清楚人哋你冇查清楚人哋有老公，你又跟住人哋，仲有弄掂。阿哥哥啊，我就認為咧係咁嘅，我覺得呢個細路唔係你嘅，人哋晚晚同老公瞓一齊，你偶爾同佢拉絲一段時間，咁就話係你，你覺得大家嘅機率邊個多啲啊？係我個，因為佢老公經常出差，佢你死啦！你老公佢老公經常出差，你到底你知唔知佢有老公㗎？我後尾就知㗎啦。哦，你後尾先知㗎？我撈佢慢慢睡到一齊，大概啦，佢講是98%個，肯定係我個。哦，咁點啊？咁後尾又喺埋一齊定係點樣啊？後尾呢個呢佢就偷偷去打開隻靚窿嘅，撈佢前夫啦。佢話偷偷地佢將個細蚊仔打咗，跟翻佢前夫。咩前夫啫？人哋都未離婚嘅，跟翻佢老公係咪？係咯，跟翻佢老公唔係前夫。你認為你自己係佢嘅老公啊？你諗下你個腦喎。咁希望人哋係前夫啫。咁你今晚上嚟嘅話咧，你想我哋幫你解決？唔係，我問佢先。咁後尾係點樣啊？後尾佢要同佢嘅老公復合係咪啊？點解要復合咧？如果佢愛你嘅？我依家我就好迷茫。佢當時係點樣啊？點樣同你分開啊？佢肯定唔愛你啦，愛你佢就唔會將嗰隻細路仔打咗啦，傻嘅。嚇！後尾佢一直咪接我電話咯，嗰啲慢慢就分開啦。所以我見咧，前幾年個感情咧真係好差，好陌生個。我早段時間嗰陣我又來你直播間嘅人識你一隻女。
佢個又第三檔，喺你直播間識咗條女啊！哦，識咗條女。佢個名字嗌到陳銀大。哦，咁佢做乜嘢佢？佢依家呢就是欺騙我感情咯，我都會見，佢點欺騙你感情啊？我都會見你好多次面嘅。啊，佢呢就係攞一齊做飯同粿。哦，但係我無意間嘅就攞佢扭音個信息呢啊。講用信息。阿靚仔啊，咁你先唔好講你識另外一個先，我想問你同前一個分手嘅時候，你咪俾咗10萬佢嘅？咁你有冇攞翻嚟啊？俾會㗎。有冇俾翻你啊？係俾會㗎。啊，俾翻啦，係咪啊？哦，一分唔少咁俾翻你啦，係嘛？OK。咁你後邊點啊？佢個即係我頭來佢呢抖音呢消息看呢睇到錄幾隻男人嚟呢發呢信息。佢講乜鬼啊？我都唔明佢講乜嘢。佢意思即係話佢認識依家第三個喺你直播間嗰度認識個女嘅，咁都一齊㗎啦。咁嗰個女嘅咧又同個直播間好幾個男人喺度發信息，係咪？係。發咩信息啊？我哋等咧，我攞嗰啲字圖出嚟睇睇。死啦！你咁真陰公，我諗自己都適合做唔到啦。佢信息嗰啲內容咧，就係講佢講佢中意大個，你個大咩大啊？反正都係知嗰啲信息，跟嗱啲男嘅就會佢就係講佢想睇佢噴水㗎。我真係好無言啊！你唔使講啦，你唔使講啦，你我嘅㗎。啊？我講佢講佢腿就講我馬先生佢。啊。佢又懷到我 BB 嚟㗎。哇！呢個歌好又懷 BB 啊？佢又有咗你 BB 啊？係啊。佢講我馬上佢將隻仔打開㗎，攞我分手㗎。แล้วก็我就好擔心佢做錯事，後尾我又氹佢又發咧。佢講乜鬼啊？意思即係話佢認識嗰個女嘅，嗰女有咗 BB，咁咧嗰個男嘅就話佢乜嘢，嗰女嘅咧就話你如果唔相信我將個 BB 打咗佢，嗰個男嘅咧就擔心佢將個 BB 打咗，咁就氹翻佢，係咪啊？係。你點氹佢啊？我發紅包520俾佢，又買禮物俾佢啦。哦，咁佢原諒咗你未？原本就説和好咗個，跟住一間我又攞佢手機微信咧。又見到佢撈隻兩個外賣，有啲鋪頭兩景㗎，嗰啲鋪頭一齊嘅你咧，咁我就問我又問佢啦，我講嗰啲係乜事？佢講佢係佢個仔㗎。佢話佢個仔嚟㗎？係㗎。點解會話係佢個仔呢？仔啊點會曖昧咧？我就係咁講咯，佢講。從去年咧，我本身都未見過佢屋人㗎啦。佢一直佢講佢怕佢屋人唔同意佢攞我喺一起㗎啦。哦。佢講我啱啱年輕，佢講我年輕。你年輕你幾大啊？我今年30。哦，你今年30，咁個姐姐咧？姐姐。你個女朋友啊？50啦。哇！高處未算高啊，靚仔！算啦，哥哥呢就第3段噶啦，你再換呢就又冇可靠噶啦，你不如揾第4個，揾嗰啲60、70歐噶啦，一步一步高啦，係叫步步。靚仔，我想問你啊，53歲咁容易？唔係，我插一句先嚇。靚仔，我想問你53歲咁容易懷孕？我家族前下女都係雙胞胎嚟㗎。啊！10幾歲雙胞胎。姐姐，你幫我分析下佢係咪欺騙我感情啦？你喺小賢姐姐直播間識得嗰個女仔識咗幾耐啊？因為我撈佢。你喺直播間識嗰個50幾歲戒醫識咗幾耐啊？我同佢啊？係幾時識㗎？識幾耐啊？差不多1年多啦。咁你使幾錢啊？使幾錢我冇計啦，因為我每。咁你大概心目中都有個數㗎。我一個月7000蚊工資，就俾你每職業交4000蚊俾佢。哎呀，咁總之我揾你一點。俾一個50幾歲嘅阿姨。50幾歲個阿姨，仲要俾4000蚊一個月佢。你到底你係咩心態？你睇上佢啲乜嘢啊？你係咪睇上個50幾歲咯？你係咪想揾一個女朋友似你阿媽咁嘅咧？你到底點樣？你阿媽大定係佢大？我媽大。你阿媽大係咪？你阿媽知唔知你揾咗個53歲個？
絕經啦都已經。嚇我媽咪啊，啊，你媽知冇？我媽我前那未有同佢講啊。哦，呢隻未有同佢講過。我問你喎。但係好快要攞佢講啦，因為佢懷咗我 BB 啊。唉，佢懷咗你 BB， 咁你知你話睇到佢個圖片嗰度有同隻男嘅攬埋一齊，佢話佢隻仔嚟嘅，你會唔會咧？到時候行去揾佢咧，會俾佢隻仔咧打一餐咧？到時候又俾打一餐，鬧佢乜？阿靚仔，我係咁懷疑噶嚇。呢個女人咧，你呢家個現任女朋友咧，定唔係懷孕？係佢停咗經，佢以為佢懷孕，佢冇貨到啦，佢以為佢懷孕。你要搞清楚啊，靚仔，你唔好貪過嗰啲老牛啦，越煲越老啦，唔該。你嗰個所謂嘅現任女朋友應該係閉咗經噶啦。你懷個鬼啊！你照個 B 招出嚟咧。驗過啦。喺醫院求其。唔係你帶佢驗還佢自己去驗㗎？我懷疑係佢新抱嘅，我懷疑係你女朋友嘅新抱嘅個懷孕單。我撈佢一齊去㗎。你撈佢一齊去，即係驗到佢真係懷孕啦。係，佢呢我就想求助下小燕姐姐睇個幫我分析下佢係咪欺騙我感情。嗱，哥哥佢肯定係欺騙㗎啦，你唔使問阿貴啦，肯定係欺騙㗎啦。因為我嗰幾日都冇睡得好，因為佢又搬埋攞我字女一齊嘅，又打電話又冇接。你陰公啦！你係都揾個後生啲㗎啦，揾到個53歲嘅，揾你做阿媽咩？你唔好話俾你媽知添啊！真激。睇佢得咪得幫我打隻電話俾佢，同佢幫我哋調解下得嘛？點調解啊？調解啲乜嘢啊？靚仔，我哋都調解佢有冇呃佢喎？我而家調解啲乜嘢啊？我問你啊！調解有冇呃佢啊？表員幫佢啦，真唔好俾佢越陷越深啦。其實我哋上嚟，即係其實睇到佢真係好可憐嘅。講真，佢係好用心，佢想交女朋友，但係越踩呢個泥足越深。你好啊，黃幫佢啦。騙子嚟㗎，靚仔好多都係直騙㗎你。你有冇覺得咧？你係搞清楚，你會唔會俾人呃咗咧？可能佢孫都有啦，53歲，53歲有孫嘅打個1咧。佢咧53咪有斷經有斷水㗎啦。你可以問下53歲都差唔多有孫咯。你係咪俾人呃咗啊？姐姐阿哥哥仔，佢到時候有隻老公嘅，佢隻老公過嚟打你一餐㗎，又打到你流晒鼻血，咁你點算嘛？就我啱啱你講嗰第一次嗰個俾人打就係咁啦。係啊，你第一個係咪先？你又唔夠打啦，你走咗啦。你第二個你又俾人打咗一餐咯。你小燕姐姐，你得幫我嘛？點幫啊？你醒下啦，靚仔！依家唔係第二個男人打你啦，我驚係你女朋友個孫嚟打你啊！個孫啊，你教我阿婆。發夢發醒嘅靚仔。醒下啦，靚仔！你唔好為自己，你為下你父母去諗諗啦，陰公。你錢多冇地方使啊！幫我嘛？你錢方冇地方使咧，就佢做乜嘢？佢做基金嗰啲啊，都係戀愛腦嚟嘅真係。佢個抖音名係花開富貴。你講乜嘢佢話？佢話佢嘅抖音號係花開富貴。嗰個女嘅喺你直播間識嘅。富貴啊，係你粉絲群入邊嘅應該。喺直播間識嘅係咪？係啊係。咁花開富貴嗰度萬幾人，花開富貴都幾百個啦，你點揾啊？我點佢叫咩名啊？佢叫咩名啊？花開富貴，花開富貴，我想下啦，唔好搞呢啲啦。我個仔啊！佢話乜嘢啊？你話乜嘢啊，哥哥？我講佢依家都懷咗我 BB 嘅啦，佢真唔係一層銀。你而家話嗰個女嘅有佢懷咗你 BB，問題你先至30歲，佢53歲，咁佢都自動離開咗你咯，就算數咯，費事再喺埋一齊咯。佢會禍害你下半生噶。你30歲，你喺邊度揾唔到女人啫？點解要揾隻53歲呢？唔知俾人哋呃。你話佢好有錢嘅，你同佢啫。問題佢都俾唔到錢你個月俾4000蚊佢。 53倍啊，中話嘛啦嗰種啊，係咯，咁佢都仲你咧，就揾個人介紹啲40零歲，你話揾個40歲左右都冇所謂啊，揾個53歲嘅都算啦，哥哥啊，我同你分析下，嗱，你哋同佢分析係咪呃人嘅？啊，開心心或者係周姐，肯定係啦。啊，靚仔，我再講埋一句，靚仔，我再同你講，提醒多你一句嚇。點解個女人會離開你？因為穿晒泵咯，佢冇辦法去面對啦。佢以為佢自己有咗，因為其實係停咗經，佢點會同佢交代？你唔係有啦，可能真係有咗嘅，佢哋去檢查。真係有咗個驗過啦，帶佢去。點會冇可能咧？50零歲有啲人好正常㗎，有啲人50幾、55、56歲都仲有㗎。
有啊，點解會冇咧？有啲人有嘅。我同你講，香港你哋有個明星啊，佢成60歲佢都有咗 BB 啊，嗰個姐姐嚟嘅。我前家婆都58歲先正停經啦。你以為啊？順其自然咁樣係有，絕對冇可能。點會冇咧？有㗎，㗎。都會絕對冇呢樣嘢，冇得咁你有絕對嘅。經期，你有卵牌，你就可以要小朋友㗎啦。大佬，我哋俾希望佢啦。唔係俾希望佢可以揾個第二個，但係你話人哋冇得你生呢樣嘢，可以去問下你哋香港有個哥哥，佢50幾歲，佢同佢嘅死火跌晒落去。